日要同大家實試呢一部 Samsung OLED S95C 電視，係香港發售嘅第2代 QD OLED 電視。咁相信好多想買呢部新電視嘅用家都會想問以下幾個問題：最高尼特亮度有冇提升？新嘅 HDR Tone Mapping 效果係點？HD Upscale 去 4K 觀感係點？先講總結，我覺得所有嘅升級都非常有感，而且可以話係現今最好嘅一部 QD OLED 電視。想睇實試結果就要繼續睇埋落去啦。首先講下佢嘅外形，呢個 OLED S95C 有3個尺寸，55寸、65寸同77寸，用咗 Infinity One 設計，機身統一厚度，而且厚度只有11mm， 令機身線條簡潔，用盡成個螢幕之餘，想像如果掛喺牆上面，緊貼牆身，就可以提升成個空間嘅品味啦。同上代唔同，今代 One Connect Box 嘅設計係令到成部電視機咁薄嘅原因，唔需要成日喺個電視機後面盲中中插線，直接喺呢個 box 度 input 就得啦。4個 4K 120 144Hz 嘅 HDMI 2.1輸入，足夠駁晒屋企嘅所有 console， 仲有位要嚟駁埋電腦，用盡佢嘅144Hz 去打機，效果非常流暢，完全冇殘影。所謂 QD OLED 就係結合咗 QLED 同 OLED 技術嘅優點，做到黑位純黑之餘，光位亮度足夠同埋色彩鮮豔準確。比起一般嘅 WRGB OLED， 對比更強，層次更加豐富。今次嚟到第2代，除咗有上代 QD OLED 嘅優點之外，播放 HDR 內容嘅時候，最高亮度再增加咗大概30%，嚟到1300至1400尼特亮度。大家可以睇下部電視機，當我哋播一啲 HDR 畫面嘅時候，光位非常明亮，再加埋 QD OLED 技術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哋嘅對比度係做到好大，黑位夠暗，但亦都見到 details， 而光位就好似有俾太陽直射緊嘅刺眼咁，亦都冇光暈問題，成個畫面好有立體感。講起 HDR， S95C 同上代一樣，係支援 HDR10 Plus、HDR10 同 HLG 內容。而針對 HDR 內容，佢哋今次加入咗一個功能叫做 HDR Tone Mapping， 係可以根據播放緊嘅 HDR 資訊去自動調整光暗。只要喺 setting 入面，專家設定嘅界面將 HDR 色調影射由靜態轉為動態，佢就會自動 detect 你播放緊嘅戲，然後根據每一個畫面而調節最合適嘅亮度。大家可以睇下靜態同動態嘅分別。開咗動態之後，好明顯見到佢喺比較暗嘅場景有調光度，畫面上可以見到未開之前睇唔到嘅細節。而光位雖然有推光度，但仍然有足夠嘅層次。呢個功能可以令 HDR10 都做到Dynamic HDR 嘅效果，對於睇戲效果非常好啊！S95C 其中一個 feature 就係加入咗量子神經處理器 4K， 簡單嚟講就係用 AI 去提升解像度，無論你睇緊嘅片係咩畫質都好，都可以增線去做到 4K 嘅效果，令到畫面嘅細緻度同銳利度都有所提升。我哋就先試下 1080P 嘅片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近年好多續作電影，睇之前想重溫翻經典作品，可惜只有 HD 畫質。如果平時用普通熒幕去睇嘅時候，好多時都有唔夠 sharp 同動態模糊嘅感覺。而用 S95C 將 1080P 嘅線條強化到去 4K， 你就會見到畫面嘅細節同立體感強化咗非常多啊！喺像素上唔會覺得呢套戲係咁多年之前。而就算唔係睇增線嘅低解像度片，而係睇翻原生嘅 4K 串流內容，你見到佢嘅畫面咧都係更加立體，動態模糊感亦唔會有，可以好清晰咁樣睇到每一格畫面。呢樣嘢尤其睇一啲快速嘅畫面，例如運動、打鬥等等就更加明顯啦。Samsung OLED 仲有世界首個 Pantone Validator 認證，可以令到電視顯示超過2000種 Pantone 顏色。睇下我啲片膚色係點先。你哋覺得還原度又高唔高呢？新增嘅110種膚色陰影，可以呈現電影中演員唔同種族、年紀等最真實外觀細節同埋色彩，完全還原演員拍攝現場呈現嘅狀態，令到睇戲煲劇沉浸感更加好啊！仲有仿真景深強化功能 Pro， 而家拍攝嘅光圈咧就係 F2.0， 見到實際嘅畫面同而家 Samsung TV 播緊嘅都有少少唔同，電視嘅景深更大，更有立體感。試咗咁多畫面嘅嘢，就到聲音啦。佢有 Dolby Atmos 4.2.2聲道嘅音響系統，但搭配咁厲害嘅處理器，當然都要有 AI 技術嘅提升啦。呢個 Object Tracking 嘅技術可以因應畫面上物件嘅位置，去處理聲音嘅行度係左中定係右。當然對音質有要求嘅你，可能都會加配3巴，電視嘅喇叭都唔會浪費。
因為 Q Symphony 可以令電視主力做環境聲，3巴出人聲。整體 OLED S95C 唔止喺硬件、軟件有提升，喺用家角度出發嘅調整都好實用貼心。譬如係 Screen Saver Mode 可以防燒控，可以大大減少燒控嘅問題。Remote Control 亦支援太陽能同 WiFi 充電，唔需要換電，更加環保。Samsung 嘅 Eco Package 甚至可以將平日難處理嘅電視機盒變成更加有用嘅日常用品，好似係書架、儲物箱，甚至係貓隧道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高階嘅電視機已經超出咗一般我哋對電視機嘅認知，因為佢可以提升整體影像，音響嘅程度就好似請多咗個後期製作嘅技術人員，長期幫你提升翻播放影片嘅質素咁啊！換生活，樂科技，Anwar HK。